大家好，睇見龍舟上嘅旗飛舞住勵志，你睇到嘅呢個畫面應該喺廣州係獨一無二嘅。喺今年嘅端午節，亦都係5月31號，我跟住廣州輪頭村嘅機船嚟到獵德大橋呢一段嘅珠江面，因為端午呢一日咧係獵德村嘅龍船招景，所以我哋係嚟參加招景。呢部係輪頭村嘅機船，佢喺珠江之上乘風破浪，帶住我哋龍舟隊往獵德村嘅方向駛去。我哋都係飲珠江水長大嘅廣州人，你有冇試過喺珠江嘅中間低機位拍低呢啲湧動嘅珠江水，去感受珠江嘅魅力呢？我今日拍低嘅呢個視頻，所有嘅畫面同埋我即將要講嘅廣州村落宗親文化嘅故事，都係值得你收藏，獨一無二嘅。因為好多人拍龍舟都係企喺岸上拍，或者用飛機航拍，而我係坐喺船上追住龍舟拍。當我哋嘅機船，當我哋嘅龍舟經過小蠻腰，經過獵德大橋，呢啲都係我哋廣州好經典、好唯美嘅標誌性畫面。龍舟探親係廣州獨有嘅每年端午節龍舟文化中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部分。我覺得龍舟探親應該係申請我哋廣州非遺嘅。每年嘅端午節我都會追拍龍舟探親，因為龍舟探親令我非常之感動。龍舟探親所體現嘅係我哋珠江沿岸嗰條村之間嘅宗親文化，係各條村落之間嘅血脈緊密相連嘅紐帶，亦都係各宗族嘅凝聚力。每年端午節嘅龍舟活動，除咗龍舟比賽之外，仲有更重要嘅就係龍舟探親。比如話車陂村嘅招景日，佢有300幾年嘅歷史，係廣州最大嘅龍船景。依家你睇到小蠻腰下邊嘅呢一段珠江面上，所有嘅龍舟都好似萬箭齊發，好多村嘅龍舟都聚集喺呢度。因為端午節呢日啱好係獵德村嘅招景日。咩叫招景日呢？就係每條村約定一日，我發龍船貼俾各條村，咁各條村就喺呢一日呢爬住龍舟過嚟探親。你睇到珠江面上仲有好多呢啲機船排成陣營，機船嘅作用呢，就係用一條繩拖住龍舟過嚟。珠江好長噶嘛，如果真係爬龍舟從呢條村過嗰條村，真係爬到天黑啊，爬到過嚟都冇力啦。你睇到每條龍舟上邊都插住一支旗，嗰支旗上邊係寫住個姓氏，仲有佢哋中間敲嗰個鼓都寫住佢哋嘅姓氏嘅。因為我哋廣州每條村都有幾個大嘅姓氏，而大嘅姓氏佢都有祠堂。龍船嘅龍舟活動呢，就係以宗族為單位展開嘅，祠堂係承載龍船文化嘅中心。所以我哋可以睇到每條龍舟上邊咧都有一個姓氏嘅旗幟，有啲村係有幾個大嘅姓氏噶嘛，每一個大嘅姓氏佢都有祠堂，每個祠堂都有龍舟，所以你就會睇到同一條村有幾個唔同姓氏嘅龍舟出現啦。可以講，我哋睇到龍舟上嘅每一面姓氏嘅旗幟都係一部家族史。我哋聽到嘅龍舟上嘅每一下嘅鼓聲都係召喚血脈嘅歸航。龍舟探親活動最令我感動嘅就係，無論翻風落雨定係大日頭太陽曬住，我都爬住龍舟去睇你。用普通話嚟講，就是我漂洋過海去看你。你唔好以為喺珠江上面爬龍舟係好簡單嘅一件事，佢唔係河涌啊，珠江水好急噶，路上我哋都見到有龍舟係翻沉嘅，但係我都堅持爬住龍舟去探你。你感唔感動啊？真係噶，當我企喺機船上面，企喺珠江嘅中間，路上見到唔停有龍舟穿梭，你來我往，我去探你呢個親戚，你又嚟探我嘅親戚，真係好感動啊！喺以前廣州珠江沿岸呢啲村落咧，佢係聯婚嘅、通婚嘅，所以好多個村落其實佢都係親戚嚟嘅。佢哋就係輪頭村姓黎嘅男士們，仲有一位小朋友嘅，佢哋係不分年齡、不分老幼，都要爬住龍舟去探親。喺我哋廣州呢啲村落都有自己嘅姓氏嘅祠堂，而呢啲祠堂幾百年前就已經喺廣州啦，講明佢哋嘅祖先係幾百年前就已經喺廣州紮根，佢哋先係真正嘅廣州本地人。依家你睇到嘅係龍舟隊去到番禺蓮溪嗰邊嘅熱鬧場面。龍舟探親係比較隨和嘅，大家喺度玩。咁如果係龍舟比賽呢，嗰條村之間嘅競爭就好激烈。甚至有人講，如果你輸咗俾隔離村，係要翻去跪祠堂噶。雖然呢個只係開玩笑講下嘅，但係亦都代表咗大家對自己呢個姓氏、對自己祠堂嘅尊重同埋敬意，亦都代表呢條村男兒嘅骨氣同埋血性。無論係龍舟探親定係食龍船飯，佢背後體現嘅係我哋廣州珠江沿岸呢啲村落嘅宗親文化。有人講過，食龍船飯食嘅係人脈、文脈、血脈三脈交織，一啲都冇錯。所以我哋要傳承廣州嘅呢種宗親文化，提高我哋嘅凝聚力。多謝你嘅點讚同關注，拜拜。